好多男士問一塊咁細嘅袋巾有冇需要？我覺得絕對有咩需要。一套西裝一個袋，人哋已經做咗俾你啦，就係俾你擺條袋巾落去，少少嘅 detail。而袋巾有3種嘅摺法，第一種就係平摺。平摺咧，通常我哋返工啦或者開會啦，我哋會用平摺嘅。而第二種咧就係雲摺，比較 casual 啲，比較自然啲，可以適合去一啲婚禮啦，或者去一啲宴會，好似咁樣啦。第三係雙角摺，比較有線條，亦都好適合出席一啲表演嘅場合。其實點樣去揀袋巾呢？可以同領呔去呼應，亦都可以用恤衫去同佢配搭，咁樣俾人個感覺就會整體啊！好，不如大家睇我呢套衫，我今日嘅配搭呢，就係用白色恤衫去配搭翻一條白色嘅袋巾，而我揀一套深色嘅西裝去加一條白色嘅袋巾，令呢條袋巾更加突出。配搭得好唔係一定要貴，但係要有心機。一塊袋巾未必有人即刻會讚你，但係會有人記得你。如果你唔識得去點樣揾一條適合你嘅袋巾，你可以嚟揾我，我可以教你。